米水營養價值好高，所以洪師傅就用嚟做一個湯底，之後加上有大量纖維嘅菠菜同埋星斑片，就製造咗呢一個米湯星斑片浸菠菜。呢一集咧請嚟洪師傅，咁但係我哋飲食界哥稱佢為刀疤師傅。Didi 你好，你好，我係刀疤。今日煮乜嘢？今日我哋煮米湯星斑片浸菠菜。複唔複雜㗎？唔複雜。咁啊，我哋有材料啦，鹽啦、瑤柱啦、薏米啦、魚露、米、星斑、菠菜苗。首先我哋煲咗個米湯先。好啦，水滾啦，咁我哋將啲洗咗嘅米咧就倒埋落去，啲薏米同埋粒瑤柱，好啦，咁啊有佢煲啦，煲40分鐘左右。冚唔冚蓋啊？唔好冚蓋。好啦，咁啊煲咗期間，我哋先將個星斑我哋起片。刀疤，點解你咁中意用星斑嘅？你去街市咧，一年四季都會有咯星斑。咁啊，其中你中意見到咩魚嘅都中意食嘅，啱時令嘅都可以用嘅。癌症病人食翻啲有鱗魚會好啲嘅。跟住我哋就同啲魚肉入少少味落去，加咗少少水，加翻少少水，開翻少少水啦，調勻啲味去。咁啊，落個魚嗰度咁樣。點解唔索性直接落啲鹽落去咧？落翻啲水落去，等佢容易索翻啲味落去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啲米水煲好啦。咁啊，起咗佢啦，攤凍佢，先至容易打溶嘅。Didi，凍咗噶啦，米。好，俾你。好啦。唔該，同我倒翻落嚟呢度啊。好啦，我滾翻佢先。刀疤，我知道咧，你特登係揀咗呢個米水咧嚟煲呢個餸菜嘅，點解啊？呢個去水腫啦、消胃脹啦，同埋容易吸收啲。好啦，咁啊滾起啦，咁樣而家我哋就落米調埋啲味落去，用啲米水將啲菜淥咗佢先。好啦，啲菠菜熟啦。好啦，擺佢等等，咁啊我哋開翻少少火，將啲斑片倒埋落去。用啲米水浸熟佢，熟啦。好，咁我閂咗個火去。呢啲真係要用心機，同埋我覺得少少功夫菜咁咯，真係要用啲時間啦。我相信營養價值好高嘅呢個菜。完成。我而家不嚟試下先啦，師傅試先。好啊，唔該。我反而覺得咧個米水咧好食過塊魚添啊！個層次唔同咗。係啊，同埋因為粒乾瑤柱啦，唔知係咪因為咁樣發揮到個鮮味出嚟更加犀利。惹味少少啦。其實呢個餸唔難煮嘅，俾多時間佢就得噶啦。咁不如聽下張博點樣講呢個餸菜啊？好啊。米湯有滋潤養胃嘅作用，而魚含有豐富嘅蛋白質，容易消化同埋吸收。菠菜含有鐵同埋鈣，有幫助預防貧血。呢道菜有佢獨特嘅營養價值同埋烹調嘅方法，可以為身體提供全面營養支柱，適合胃腸虛弱者作為調理食用。